誒，呢度係咩地方嚟㗎？請問我們到了富盛會這裡，然後咁樣我哋帶咗啲咩嚟啊？帶了30多條麵包來。帶落啲嚟做咩呢？來這邊餵駱駝。原來今日我哋嘅瓜拉皮拉半日遊係嚟呢個慈悲湖生園呢度餵養動物嘅。食落啲駱駝，點解你會食落啲嘢？阿馬生，正話食咗好多羅啲喎，你係咪你啊？一定係你啦，睇你個樣就知道係你啦。你想點？順路經過啲係。哦，睇過你嘅羅啲咗，唔怪之得啦。一齊睇你羅啲，所以我揾過嚟咗。呢度有牛啦。喺呢個地方，啲水牛竟然係中意食羅啲嘅喎。佢哋除咗食草之外，佢仲食埋羅啲添。我哋而家嚟呢度，有咩地方嚟㗎？冇錯，呢個就係生園啦，係陣雨雨，跟住呢個爭先恐後食緊羅啲。呢啲係鴨定係雞咧？定係鵝啊？唔知咧，佢係鴨嚟嘅，鴨都可以食羅啲嘅喎，原來。你而家睇一個好壯觀嘅地方啦，佢哋餵緊羊啦，啲羊湧埋嚟啦，飛沙走石。啲羊一睇到羅啲之後，全部都湧埋過嚟喎，有吉食，阿媽公唔得啦，好多羊啊，佢哋衝緊你啦。原來廿幾係唔清嘅，我到3個先清嘅，3點清先係最重要啊！慈悲湖生園入邊呢度係養咗好多牛、黃牛、水牛嘅，跟住佢哋攞啲棕油葉打碎去俾佢食，食完之後再將佢哋嘅糞便攞翻出嚟做肥料，用翻啲棕油。呢度有一間叫做燉士去完慈悲湖生園之後，下半場我哋就係嚟到我哋嘅主題啦，就係西天宮啦。喺呢度咧，係突然間開始夾緊棚，準備過年嘅節目啦。呢度好緊要個燈籠仔，啲燈籠開光嘅時候應該係比較靚靚嘅。前面呢度有啲咩咧？有一隻馬喺度喎。呢個就係飛馬達樹啦，睇嚟劇本上馬喺呢度嘅，到時候反起光嘅時候就唔錯噶啦，幾靚嘅。喺西天宮嘅背景入邊，呢個就係西天宮嘅門口啦。門口入邊有幾隻燈籠喺度擺字嘅，藍天白雲都幾唔錯嘅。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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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呢個就係個主殿啦，喺主殿出邊嗰度咧有一個池底嘅，個池仔咧有個龍頭噴緊水嘅。又可以睇到個龍頭喺度噴緊水啊！彩虹雖然咧真係有彩虹㗎，睇下我影到彩虹啊！睇下有冇一個彩虹喺中間呢度。呢個位啊，係啦，係啦，係啦，哇，黃色嘅耳啊！喺呢個內嘅格局咧，係中間有個天井嘅，個天井嗰度咧係空心嘅，我哋可以睇到藍天白雲。而大殿嘅中心面咧就係九皇大帝啦。呢度有一條街，呢度就係盆花、桃花、菊花、櫻花，究竟係咩花咧？你哋自己估下啦。主題啦。主題樂園大門口有個好靚嘅紅心陣，你入到入邊嘅時候就好似真入奇景咁樣。
入邊呢度係有各式各樣唔同嘅花噶，配上嚟真係相得益彰，幾緊要靚喎。中間呢個仲有一棵最大棵嘅主樹，係叫你唔好拉啊！到時候開光嘅時候應該唔錯嘅，會全部反光唔靚嘅。一到咗牛眼加嗰棵樹嗰度啦，呢棵牛眼加樹係會幫你轉換唔同嘅身體，變成一個巨人嘅。孔雀開屏，呢個孔雀嘅屏風係向下低嘅，並唔係向上高喎。點解呢？係咪好奇怪呢？其實要影呢一個最靚嘅孔雀山屏，應該係喺後邊背景嘅，因為後邊背景加埋啲樹葉，加埋啲花係比較靚嘅。梅花鹿，一雙一對一齊食草。馬騮又係兩隻馬騮一齊食草。但係好奇怪嘅，嚟到最尾嗰時候，先學竟係成群嘅，成群結黨，一家人一家餐。呢個係嫦娥月宮棧橋，究竟上唔上得去嘅呢？如果我哋上咗去之後，係咪會見到嫦娥呢？更加就拭目以待啦！你知道嘛？我喺廣寒宮嗰度，一個人孤苦伶仃，等到嚟嘅係好多唔同嘅遊客同我影相嘅。佢話我喺呢度好凄涼噶，日日喺個咁多人搵我影相，但係我就自己一個人。呢個就係西天宮嘅後門啦。喺後面呢度擺咗各式各樣唔同嘅 decoration 俾下你哋睇嘅。個噴水池暫時係未過嚟，所以冇水噴出嚟嘅。呢個就係廣寒宮啦，嫦娥住嘅地方。上高度有一個長城，長城嗰度唔知有咩呢？魚躍龍門，我哋等到夜晚咯，卒之等過去開燈啦。呢個就係開晒燈噶啦。衝啊！一飛衝天啊！我衝啊！我去衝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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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衝過魚躍龍門。噴水池嘅廣寒宮卒之起燈啦。嫦娥喺邊度呢？嫦娥在人間得影，喺嗰度俾人影緊相喎。你估唔到佢都要開眼，實在太恐怖啦！我等緊你返嚟啊！你又咁喺邊度啊？等到眼瞓啊！原來佢個球係喐嘅喎，望下左邊，望下右邊。好多人影緊天鵝喎，點解呢？因為呢個天鵝後邊就係棧道啦，而棧道後邊就係天鵝。財神仔呢個人，財神仔去倒緊財落嚟啦，流到你呢個蟾蜍嘅面口嗰度，哇！好大隻嘅蟾蜍㗎，你係攞佢嘅錢喺口度攞佢嘅錢啦，兄弟，你係咪想攞我錢啊？佢講。你想攞我錢，蝕到我咬你喎！呢個地方卒之開晒燈啦，入邊呢度究竟係菊花、梅花、桃花、櫻花，定係杏仁花呢？你估下？等會啊！喺度。飛馬踏雪卒之開咗光啦，喺度祝大家馬到功成。好啦，呢個就係離開嘅時候啦。大門口嘅燈火通明，
知要講拜拜啦。瓜啦皮啦，半日遊完美結束，多謝觀賞。